龍波有咩好買呢？第一樣100%。如果你有咩頭暈身㷫，你去問一個華人，大多數有機會叫你飲熱水。但係喺呢邊絕對會叫你試下呢支嘢，係聖水般嘅存在。話說五仔啊，肚痛唔舒服啦，我哋搭車嗰陣時討論緊呢個問題。呢邊嘅司機係有機會識聽廣東話，佢哋都係睇 TVB 噶。個司機咧就叫我哋去買支100%試下，咁梗係問下佢咩原理噶啦。佢話佢都唔知啊，仲同我哋講，就算去睇醫生，醫生都係叫飲呢支嘢，話飲完都唔掂，先翻嚟揾佢。嚇！大家有興趣就試下啦，好多花生㗎，好多隻味。呢支係無糖嘅，係佢呢支咧就 high protein 嘅，有10個 gram 嗰個protein 啊，蛋白質啊。呢一隻咧就加維他命 B 嘅，佢仲有啊，佢唔齊嘅呢度，佢有隻咧就少糖嘅，呢隻咧就好似係原味嚟嘅，我 pass 啊，我唔知啊，因為好多嘅。呢支係檸檬口味啊，係啊，呢啲聖水嚟嘅喺度。飲落似寶礦力嘅，有氣嘅寶礦力。如果大家勁中意呢個榛子醬嘅話，可以試下呢個充滿榛子醬嘅夾心餅，大部分超市便利店都揾到噶啦。佢有個細包裝嘅，一包得3塊，試下先，真係好食先買包大嘅。因為有啲人淨係中意食個醬，麻麻地個餅，但我就覺得有個餅兜住啲醬，非常之好食。落咗嘢。第三樣推介嘅就係暗瘡貼，好多公仔俾你揀，有卡比巴拉啦，有小哈哈啦，有蝴蝶，有星星，生暗瘡都變貼紙裝，開心嘅。16×9 30蚊度。吉隆坡嘅裕仁新隊非常之好行㗎，因為佢哋有好多呢啲保健食品賣啦。例如呢個紅糖桂圓老薑銀耳根，我稱佢為防止暴飲暴食神器。肚餓起上嚟，對佢一啲罪惡感都冇啦。一份先56卡路里，佢係凍乾嚟，食嗰陣時用熱水沖佢就得啦。但一陣仲會真係有啲膠膠地。你睇下佢幾足料，一盒有4包，19×8，平均一個糖水5蚊咋。吉隆坡見到玩具反斗城可以入去兜兜，入面有超得意嘅生果 BB 啊，火龍果啦、榴蓮啦、山竹全部都有，好得意啊！除咗公仔啦，仲有明信片啦、鎖匙扣。嗱，呢粒鎖匙扣入面咧係一粒真嘅榴蓮嚟噶。如果大家去茨廠街寮嘅話，唔好錯過呢間坤記糕點，米芝蓮嚟，咩糕都好食。特別推介2款，第一款紅豆糕，軟綿綿嘅糕入面包住滿嘅紅豆，香甜綿密。第二款係清新嘢嚟嘅，班蘭千層糕，我俾佢甜品最高嘅評價，唔甜，但係我今日去執漏咗呢個俾我，唔緊要啦，我仲喺度，仲可以食到好多擺，平均港紙10蚊見到啦，好食好正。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，我哋下次見。